喂，你好，喂，咦，喂，欣然啊，係，欣然啊，聽係，到啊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你而家可唔可以落步啊？快啲嚟我屋企陪下我得唔得啊？我好驚啊，我真係好驚啊！我落榜，唔係咁樣，嗱，姐姐仔，你唔使驚，你遇到啲咩事，我點樣稱呼你？你冷靜啲同我講好先，你起碼都話俾我聽發生咩事先啦。我我叫陳思思啊。呢段時間我覺得我屋企咧好陰陰森森啊。你方唔方便過嚟幫我睇下係咩事？我可以俾錢噶。我而家有屋企我都唔敢翻啊。我今晚翻到嚟，我真係自己匿埋喺個房嘅角落頭嗰度噶咋。我梗係認住咧，個門外面有嘢，我唔敢出去啊。嗱，唔使驚，我哋有如意咩意嘅加持，唔使驚嘅。你係咁樣，你先唔好急，你將個定位發過嚟，助理豬豬加咗呢位姐姐仔嘅微信，你將個定位發過嚟俾我先，我叫阿助理即刻去幫你睇睇。叫大軍啦，今晚阿強哥過咗去，係啦，過咗去頭先阿嫲嫲嗰度，你叫阿大軍過去啊，係，我叫阿大軍過去，你放心，有大軍冇得拖。你但係咁樣，好，你先發定位先，邊個都得。好OK，好好，我而家發個定位俾你，發咗過去噶啦。欣然啊，我嗯。真係好驚啊！嗱，你唔使驚，你發咗啦嘛？嗱，豬豬嗱聲係啊，叫大軍帶多一兩個兄弟去呢個定位度睇下咩回事，OK？噓，姐姐仔，你唔使擔心，你而家咧就鎖好道門，你唔好出去，你等我嘅助理過咗去之後，你先再出嚟，好冇？另外咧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話你哋屋企怪怪地，咁你話俾我聽，既然你嚟到我直播間嘅，你唔使驚，我哋有咩牛鬼蛇神未見過，係咪先？啱啱先執完一批，咁你話俾我聽。你同我哋講下究竟發生咩事，我同我啲陪審團幫你。你等我，我鎖個門先啊。嗯，係咁噶，近半個月我屋企咧好多嗰啲怪事啊。一係就係三更半夜有人嚟敲門，打開個門之後個門口冇人噶；一係就係個門口會出現一啲咧，嗰啲污糟邋遢啊、溶溶爛爛嗰啲咁嘅，好似芭比娃娃嗰啲公仔啊。但係啊，嗰啲公仔係個眼珠俾人挖咗出嚟噶，有啲咧就係隻手或者係隻腳係冇咗嗰種嚟噶。有冇咁恐怖啊？咁除咗呢啲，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啊，有可能俾有惡作劇啊。啫係嘛？有啊，我屋企裏面啊，啊大半夜嗰啲智能嗰啲電器啊，嗰啲啊智能電器，譬如好似抽油煙機啊、電視機啊或者風扇啊，佢哋全部都喺度講嘢，即係佢有佢講，佢有佢講，但係試過一次咧，嗰個飲水機同埋嗰個電視機，佢兩個好似喺度對話咁啊。唔一個係啊嘛？一個一個就啊，話係啊，一個就話我真，一個就話前說出指令啊，唔得，我覺得我而家我諗起都覺得好恐怖啊，我唔想再喺呢個屋企嗰度踎住啦，欣然啊。誒，你冷靜，